個問題嘅症結啊嘛。即係睇人嗰個大佬咧，下方嗰個大佬，咁樣做冇。不管你個電視啊、電視啊、換烤、火烤、不冷都係揾食嘅，咁你點樣？嗰啲收喉仔，收喉，翻啲水上去都水收喉啊！係講緊正經嘢先可以教我哋就呢個 FU8306咧，我喺南華島嗰度咪有個斑馬線嘅。佢老母臭閪，我讓人哋過去老母抽條抽線抽咗嚟出嚟，嗰條斑馬線過。咪有佢咯？我有佢做唔到人啦。佢又死過去咯。佢老母不撚知所謂啲仆街啫。咁有啊？草蜢仔嚟㗎，草蜢嚟㗎，FU8306。上分出嚟㗎嘛，上線㗎啦。你溝咩車？屌你老味！你喂人哋嗰條停斑馬線，佢老母臭閪咁啊，抽佢對面。前面條雙白線嚟㗎嘛？斑馬線個雙白線啫喎。係啊。南華島見到啱成條雙白線㗎嘛？係啊，唔差鏟到抽雙白線。抽雙白線唔緊要，屌你人哋一家大細兩個細路喺度過緊馬路。我講你頭上大份都冇做，人做都知係啱做嘅。佢老母啊，真係，即係呢啲唔係人係鬼。FU 啊，8306。FU 啊，FU 唔緊要，我屌你咁寄張片去咩即係差館數去差館數。我淨係記，淨係呢張唔知係租係租啊，即係租定係北租啊？冇乜所謂啊，我照飛條片去。有冇啊？有片喺度啊？有啊有，我而家唔識剪啊不過。你叫我低剪佢嚟寄佢啦，屌佢驚佢咩啫？冇錯，3.53得 OK。寄佢得佢咩都唔好寫啊！佢啲生意做一句交通部收我得㗎啦，交通部違例早收。好啊。呢啲唔得㗎，你教下佢唔得。真係屌你到咁都得㗎，得人哋雙白嘢過緊馬路行斑馬線，你老母臭喺度直抽。你睇到有冇客㗎啦？係咪先？有客都係咁話啦，人哋過緊斑馬線，你都唔係咁樣抽啊，抽我頭係咪啊？我客都唔係得頭啦，嗰度斑馬線停低就係雙白線，咁樣抽頭你諗乜？應該 check 到嘅，我叫飛 check。係啊，做嘅咯咩世界？做去世界。做嘅咯咩世界？前面有客俾你擒咗又如何啊？擒咗咪係啫，去得邊度咯？我都係最多係睇價去話20蚊都冇。個機場你都講唔切交價啊？去機場啦，我叫你俾你擒咗同我飛到，就俾你擒咗同好200蚊，你老母都有嘅話，你真係你扶撚水嘅，你真係。啊！見到個撲街啊！佢喺邊度過啊？嚟啦！真係揸到好啊！呢啲咁嘅撲街害死人咁嘅揸車。我個學你寫，你喺度俾人講乜嘢？咁樣喺度鬧，係學呢個你寫啫。唔係喎，佢啱啱過到我車頭嘅啫喎，嗰啲人，佢又喺度擒我喎。因為做工人咪啱到咯，有工人費啊，佢益錢啊嘛。睇下剪唔剪到出嚟啫。如果佢喺車頭撞到人做過癮喎，我又唔識剪喎。快啲啦！啲人成日鏟出嚟，俾人就睇完叫佢成日剪。快公佈出嚟俾啊！